成日話自己以前係米芝蓮5星級酒店出嚟㗎啦，今日就翻返嚟永利啦，就睇下我哋以前嘅同事出嘅嘢食有冇保持以前嘅水準。Let's go！ 喂，早晨，兩位，我試下呢個，試下呢個，嗌咗一個佢哋新出嘅意式風乾豬嘅火腿 pizza， 另外我就嗌咗一個傳統奶酪醬嘅長通粉啦，最後又叫咗一個我成日食嘅，即係我好中意食嘅嗰個香蒜炒蛤蜊啊，佢有個餐前麵包啊，咁咧呢個餐前麵包就係 Sparta 啦，飲啲 butter 咁食啦。屬於嗰種越嚼越香嘅類型咯，作為一個餐前麵包嚟講，我覺得合格嘅，都幾 sponge 下，反正外面又夠晒脆，都 OK 嘅。好，謝謝你。好，試下先。作為前菜咧，佢都幾清新嘅，即係撈埋嗰啲提魚嘅忌廉啦，同埋嗰啲意大利黑醋，咁你記得可以食到吞拿魚本身嘅油脂啊，同埋提魚嘅鮮味。如果作為前菜嘅話，都唔錯嘅，幾好嘅呢個係。咁我哋下一個試下呢個新出嘅意式風乾豬頸 pizza。我哋見到入邊係有嗰啲車厘奇啦，有個風乾嘅豬頸火腿啦，有好多嘅 rocket 啦，有少少 mozzarella cheese， 仲有呢一個卡拉片奴，呢個應該係酸酸地嘅，咁試下先。好食同埋比較鮮豔嘅口味嘅 pizza， 我哋試下呢個傳統奶酪醬嘅長通粉。成道餸就圍繞一種好強嘅奶酪醬嘅風味同埋辣味，同埋少少嗰種煙燻過嘅味道咯，即係溶晒喺呢個長通粉入邊。呢個香蒜炒花甲，有少少番茄醬啦，同埋有少少辣椒啦，同埋用橄欖去炒一炒嘅。我哋試下先。我嚟親呢度都食呢個餸，其他都可以唔食嘅。佢食真係幾爽，又爽啦，又鮮甜，層次都係非常之 balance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咗一間我以前做過嘅意大利餐廳食飯啦，環境都非常之好嘅，啲嘢食都唔錯嘅，尤其個花甲啊特別好食，同埋呢個都好食，只不過我哋人太少咧，食唔晒得2個人。呢個我哋等間會打包，同埋 pizza 不過不失啦。我哋睇下今餐用幾錢先，今餐就大概係咁，其實都好抵食啦。其實3個餸加2杯嘅飲。澳門嘅5星級酒店嚟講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嘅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即係我覺得夜晚嚟呢度可以食嘅就係燒雞啦。佢嘅燒雞係即叫即燒嘅，同埋佢哋啲燒雞係用風爐燒啊嘛。咁佢哋可以做到入邊啲肉係好嫩，出邊啲皮係好脆嘅。不過咁我哋中午咧就唔食呢啲嘢啦。咁我哋今集就去到邊度？如果你哋有任何一間餐廳想我哋去試下嘅，就話我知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